自香港嘅 Lisa 牧師咁樣粵曲對你嚟講真係好艱難啊30歲啦，好艱難啊我哋都知道香港係出名粵劇㗎，啱唔啱啊大家？好。咁咧佢又揀一首叫做《恨悠悠》，我成日都咁開心嘅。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日日都係好日子，日日都咁開心。我真係唔知點樣可以識恨，但我而家學下好唔好啊？好啦好啦，咁你哋要幫我手喎，幫我手要俾掌聲我啦，鼓勵一下啦。多謝晒。66年第一次用粵曲嚟到唱出恨。攞住啊，就放我攞個槍俾佢，對吧？
多謝。